點解我哋每一次睇古埃及藝術嘅時候，總係覺得好唔自然，畫面好僵硬，有種怪異嘅感覺？睇一睇呢幅公元前2060至到2010年嘅畫，呢幅畫喺度描繪緊幾個婦女喺度做麵包，而側邊有幾個男子喺度屠宰緊動物嘅場景。呢個畫面裏面，無論男性定係女性，你都會留意到，好似佢哋描繪緊人物嘅時候，會遵循住一種又固定但係又奇特嘅規律。佢哋嘅眼睛係正面嘅，但係面部往往以側面去勾勒。上半身嘅軀幹係正面嘅，但係落翻少少，佢哋嘅雙腳又變翻側面喎。咁你有冇印象？我哋而家係點樣開始學畫畫嘅？我哋而家開始學畫畫嘅時候，往往係以觀察現實開始。我哋要睇下光影係點樣嘅，光線照喺物件嘅上面，點樣影響咗佢嘅面貌。為咗了解多啲，我哋會放一盞燈照喺要畫嘅物件上面。所以我哋學習嘅其實係我哋當下眼睛所觀察到現實世界嘅面貌，係我哋視覺嘅觀察得出嚟嘅結果。咁點解古埃及嘅畫同現實差咁遠？佢哋唔以寫實為目標，當佢哋要去畫一個人嘅時候，佢哋會去諗每一個部分嘅特徵點樣去表達。眼睛係點樣嘅？正面去睇眼睛，最可以展現到眼睛嘅特徵。而上半身嘅軀幹亦都係一樣，而面同埋腳呢，就反而係側面最清晰，所以你會見到佢哋對畫面完整個概念同我哋有所不同。古埃及人佢哋唔認為以單一嘅角度係可以表達到一件事物嘅本質同埋特徵，你只有將每一個部分逐樣逐樣拆出嚟，再各自以最適合嘅角度去表達，先係完整嘅。佢哋喺度描繪緊嘅係古埃及人對於呢個世界嘅認知。